唔使啦。哇！貨呢個今次呢個皮膚咧，呢邊又有啊！哇！好 ，thank you，兩條喎，你個媽！哇！今日啊，再見沙門，再釣走龍魚啊！吸收咗上次嘅經驗啊，今次去冰廠預備多啲冰去鱈魚啊！依然都係啊，三星出發啊，跟垃圾艇家出去威下。邊個上次攞電？冇事啊，夠啦，上次搞得掂。唔好搞咁多嘢啊！大家都嫌煩啊，唔想拎咁多嘢啊，因為走嗰陣時又預計拎一大堆魚㗎啦。好，垃圾艇家就位啦，準備上船。唔係人哋啲，我要自己啲。你有冇嘢落貨㗎？落車坐落啦。出到去啊，見個天色開始昏暗，睇嚟轉頭應該又會有雨㗎啦。今日啊，4級風都有啲容口。坐船頭啊，落仔啊，屎忽應該開晒花，睇見都痛啊！事不宜遲啊，開架餐先。到達釣場啊，魚探機即刻打到嘢啊！好大機嘢，落地接㗎啦又。有機會呢一機嘅。好，開波。等你開工啊！9點鐘上嚟。一落去就有啦，同你講。第一口啊，落地都唔夠1分鐘就有魚訊啦。喂，大力食落去嘅喎，叮叮叮嘅喎。喂，哇！又係遲起步先啊！中喎。成村人望住你啊！快手啦！黃立倉嚟嗰次係。一心諗住啊，冇乜重量啊，仲唔係黃立倉仔？唔係啊，屌乸啲！點知上到水啊，原來係啲敏仔嚟嘅咋。乾淨袋可以拍啲。轉個頭啊，達仔又中咗條啦。唔知點解啊，啲敏魚細條咗勁多咯。係咯，啱啱新走出嚟㗎。一嚟到啊，大家就密密口係咁上魚啦。唔講咁多啦，去片睇啊！收唔收啊？呢啲係咯。60蚊有人要都可以收呢啲，應該都有人要咁60蚊。可能啲池仔值錢啲喎，成底池仔喎而家。唉，我喺度北冰，我做魚童算啦。我有冇膠布啊？你驚燒手啊？啱啱嗰條燒啊！太遲啦，你已經。點啊？落地接咗。啊！嚟翻啦，翻嚟啦，翻嚟啦！放心啦，成海都係。你陣間玩到唔玩，我驚你。好，阿仔唔夠力啦。哦，我屌，抌撚埋落海先。有冇流機啊？得個細嘅啫喎，兜頭。哇，睇界手啊你！山倉開咗。哦，又講啊！細條㗎，都唔係嗰啲唔識還擊嘅。咁啊係，咁咪就係咯。
屌咁撚細條嘅，哇大啦呢條真係，我講緊我啲池仔咋。你個狗啊真係散晒喎。係啊。咁大力式反擊嘅班你又想？唉，哇！即啊！啊冇力㗎啦！出多兩下先。做咩？呢邊又有啊！哇！大佬嗰個都唔係少嘢嘅喎！哇！大佬哦斷咗，8號斷。哦！GG。咩嘅？哦，敏仔，好黑喎！而家有保護色喎。頭一包，好，俾翻你先。3隻夠啦，你自己綁。出發，就撚晒啦，仆街！咁咪抌啲蝦。到眼即刻嚟啊！咩啊！你講咩？中咗啦！我知啊，我要3條啊！我要3條啊！咗啦，翻嚟啦！我特登叫阿發仔攞多個。好撚攰啊！呢個工廠。喂，屌你老味！大啲啲，2條啊，你個媽！怪得咁撚重啊！唉，我計啦，量係我贏晒係嘛？陣間唔好求我啲你啊！中啦！波子壓底啊嘛！我唔記得改添，我唔記得改掉咗添。係啊，波子壓底好啲㗎。轉啦！睇佢上嚟咧，睇到啊！呢度又冇啊！係啊，咩過啦冇啊！落嚟啊！留機！係啦，呢邊鬧。黃色嗰個得啦，唔使。夠錢！係啊，就呢個得啦。係啊，係啊，用呢個得㗎啦，我哋嗰日都係咁嘅啫嘛。頭就得㗎啦。笠到個頭就贏㗎啦。幫你歡呼啊！見到啦！船底啊！船底。係啦！哎呀！唔好切咁高，兜頭。落，係啦，你有手套就啱啦。夠力得。哇！唔使落機啊！嗰邊嗰啲都唔撚過嚟啊！如果真係賴佢冇多啲，我嚟啦！粗嘢！頂啊！嗱，我特登個手指撳死佢㗎嘛！抵咗門。當嗰個斷魚重磅之際啊，偉哥又中翻條大條啦！呢條有8分嘅。有。偉哥又整翻條啦！阿大佬啊，幫手拎完撈機之後啊，一拎起支竿又中魚，又起唔到啦！你頂啊，大佬，唔好放佢啊！粗嘢開。嚟㗎！哇！你支竿，哇！呢支插水啊，都掟啊！係慢慢。哦，呢個哦，GG 10號嚟喎係嘛？好點？細條嘅。扮嘢細條嘅。細幫手先啊！唔使啊，練習啊！使乜就啫？到水面啦，到水面。哦，大條嘅，撈機我幫唔到你啊，我只可以幫你拍甩魚嘅片嘅咋。揸多人啊！好利啊！有冇撈機啊？得咁細個，幫唔到你嘅喎。
極都攣唔諗到嘅你。唉，開口啦，終於等到佢開口啦。哇！偉哥果然係捉慣魚啊！喂，你嗰條咁大條嗰條。係。哦，呢條大條頂緊啦！上到嚟先啦！喂喂喂，唔好再出啦！屌你！唔夠，頭先咁撚完斷撚咗啊！啊！屌你老味！冇大時間。我歐南炒撚咗我啦已經，我俾人炒撚晒。真係。炒咗啊！我哋收先啦。哎呀，等我開始先。我唔想㗎。見到。都唔得㗎，咁樣大個機。夠啦！哇！炒夠晒，好嘢。好 ，thank you。哇！諗咩頭啊？哦，冇諗住走。應該喺你哋度啊，條魚緊住咗冇黐喺你哋度啊。幫我攞上嚟啊！唔該我。接力啊！你哋部車界撚住前撚住佢兩個。執翻佢啊！接力。好大條啊！哦，兩條嘅係嘛？上次釣緊到喺個水底度浮緊翻上嚟，手絲組中晒喎。買甩咗我啊！係喎，你係手絲組嚟喎你。唔使啦，偉哥專業㗎嘛。有啦。即係食唔正啦！哇！兩個齊中啊！冇事嘅。哇！唔好出啊，你老闆！屌100我哋食，哦戒撚斷咗，齊口10斤幾都要得，最少係1斤幾啊？1斤幾以上。屌撳啊嗱，撳啊俾佢出啊嘛！係啊，落地接㗎。唉，單勾轉啦，唔玩咁多嘢，我哋開口。炒咗啊！10嘢，應該冇啊。到啦，好大，5、6斤啦。哇！入前都俾打穿啊！嘢喎，大佬。係咯。大喎呢條。我想，哇！呢條有10嘢，一定有。我知道我就有做啊。會加錢，撚嚟。你加50%啊！皮膚嘅加持，貨咗幾多金？哇！貨咗幾多金先可以拎到呢個皮膚咧？睇手啊！你咁樣流血啊！你手，哇！流
有機仔咩啊？呢個得啦，呢個得啦。我搞佢啦，有機仔啦。喂，到。到啦。哇，鯊魚嚟！哇，青斑嚟嘅。哇，係嘛？成村人望緊住啊！即刻。哇，好撚大條啦！啱晒啊！玩到咁上下，整理一下行裝，雪好啲魚，臨走前埋晒邊釣下班仔先。哇！呢條高身喎。哇，好肥喎呢條！如果頂頭頂尾喎。今日目的啊，要幫發仔個魚竿增添成員啊！南瓜小姐，唔好搞咁快啊！等仲壓啊，養唔到啊！好撚珍貴。哇，呢條啱啊！哇！啲木白色誒，仲會咁都俾阿弟執到條。養得金色疏咯，絕無僅有。條數可能係啊，條數啊，應該後肉啊。邊條啊？叫啲缸啊！好，仲有一對魚仔，咁咪個位啊！釣下24、24、6、8、10、12。包魚仔擺埋喺度。好難釣喎，將大條嗰啲再冚翻嚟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